我之前錄嘅視頻咧，我見到好多人都喺度睇，但係咧，我覺得咧，如果你咁多人想知道多啲咧，我又想分享多啲，等你哋了解清楚多啲。嗱，飲水好緊要嘅，因為我哋身體咧，哇，70%都係水分。但好多時我哋會發覺頸渴先飲水，其實頸渴飲水咧，就身體已經俾個警號你身體開始缺水啦。所以有時唔好諗住頸渴先至飲水啊！咁飲水嗰個時間都好緊要噶啦。嗱，其實我哋飲水最好朝頭早起身，一瞓醒咯，唔好刷牙，就係飲一杯溫水。呢個溫水係最好同自己個體溫係一樣嘅。其實朝頭早飲第一杯水係幫助我哋醒腦啦，同埋幫助我哋新陳代謝嘅。所以第一杯水朝頭早起身，唔好刷牙，飲第一杯水好緊要噶。咁跟住第二杯水幾時飲呢？第二杯水其實我哋早午晚食飯之前半鐘頭就飲水啦。咁飲水呢，就因為我哋飲水有個飽腹感咯，同埋我哋吸收嘅嘢唔會話咁，即係話突然間你會唔會暴飲暴食啊？去吸收咁多咯。餐前食呢一個水果纖維呢，水果纖維裏邊有3個無花果、3個羅望子果肉，有好多西梅，有好多好好嘅纖維水果成分喺裏邊。咁加上你飲2杯水呢，就可以將我哋個飽腹感增加，腸胃好咗。咁所以好緊要㗎，所以早午晚3餐之前都要飲一杯水。記得點讚關注哦。